好啦，今日咧，我哋再翻去登山寶訓啦。其實喺我哋一個係最偉大嘅一個正道就係耶穌，佢最偉大嗰個講道就係登山寶訓，而且係而家我哋去到最中央嗰一段，呢一段咧係其實亦都係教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思想。我哋要清楚記住，其實耶穌而家係教緊我哋喺地上點樣嚟活出一個新嘅生命，作為基督徒嘅生命。嗱，咁上一次我正道嘅時候咧，我係講咗啦。嗱，我哋係帶住乜嘢啊？地上我哋有兩個選擇，一係帶住地上嘅財寶，一係咧就追求天上嘅財寶。而家耶穌唔再一次，佢唔係想要你啲金錢，相反地，佢係知道一樣嘢。佢個重點就喺第20節、21節嗰度話俾你聽，因為你嘅財寶喺邊度咧，你嘅心亦都喺嗰度。因為耶穌知道咧，當我哋個心追求地上嘅時候咧，地上嘅財寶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喺地上裏邊拋錨，拋咗錨，我哋亦都係喺度沉住喺度。所以佢而家係想挑戰我哋，追求我哋，鼓勵我哋乜嘢啊？唔好喺度被箍死啊！唔好箍住一啲唔永久嘅事物裏邊。相反地，佢係叫我哋乜嘢啊？我哋要係拋錨。如果我哋要拋錨嘅話咧，就拋喺乜嘢啊？天上嘅財寶裏邊。我哋要找緊，我哋要知道呢啲先至係最重要嘅。所以而家唔單止咁啊，其實上一次嗰句咧，其實係未完嘅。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去到24嗰陣時候，我哋睇到24節嗰陣時候咧，我哋知道咧，你唔可以侍奉兩個神啦。其實咧，去到25咧，佢就話所以其實我哋係繼續落緊去嘅，因為耶穌知道你有樣嘢，當我哋拋錨喺地上嘅事物嘅時候咧，因為地上係一個支離破碎嘅世界裏邊，我哋物資係有限，唔單止咁啊，佢亦都知道咧，當你喺拋錨喺一個地上嘅時候咧，亦都會帶嚟一個憂慮。當你將你嘅心擺喺地上嘅時候咧，唔單止你係投資緊喺一個錯誤嘅地方啊！佢而家話俾我哋聽咧，你亦都會帶嚟另一樣嘢，就係憂慮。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OK， 好，咁喺度呢個憂慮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嗱，老實講啊，呢個憂慮嘅問題咧，我可以話我係一個專家，唔係因為我戰勝，係因為其實亦都係我生命裏邊時常要面對嘅挑戰。我陣間會再詳細少少解釋憂慮係乜嘢。但係我亦都係想提一提大家啦。嗱，而家咧我哋喺如果有書嘅話啦嚇，如果你有書嘅話咧，我哋係喺第43頁 ，OK。嗱，第6章啦 ，OK。另一樣嘢我想提一提大家啦，其實呢個憂慮嘅字眼咧喺25至34節咧出現咗3次，佢一次再一次叫我你哋唔好憂慮，唔好憂慮 ，OK。有樣嘢我呢個額外嘅嚇，大家揭一揭去第13章第22節啦，或者係第91頁書嘅91頁。佢呢個係撒種子嘅比喻。撒種子咧，未有4種嘅，有一種係有荊棘困死嘅。當耶穌解釋荊棘困死嘅嗰啲荊棘咧係乜嘢啊？地上嘅財寶，地上嘅憂慮，令你得唔到屬靈嘅成長。好啦，如果你有書裏邊咧，或者係圈一圈去到91頁嗰度咧，底嗰度咧，你圈一圈之後寫低咧馬太福音第6章第24至31節啦，咁可以睇一睇自己。好啦，呢個額外嘅。不過咧，我哋今日重點咧就係我哋如何面對憂慮。其實呢個亦都係耶穌嘅教導。佢而家俾咗4個我哋唔應該唔使憂慮嘅原因俾我哋，一個解決嘅問，一個點樣嚟解決。之後咧，最後嗰個咧係一個好實用嘅練習。OK， 好啦，嗱，咁我哋睇一睇呢4個唔使憂慮嘅原因，唔需要憂慮嘅原因係乜嘢先啦吓。嗱，咁第一已經見到啦，其實佢一早已經話咗俾我聽，生命最後嗰句，生命
不是勝過飲食麼？嗱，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憂慮。OK， 無論係金錢又好，身體又好，或者唔係話缺乏啊，我哋係想擁有又好啊，有冇機會買到樓啊？或者係如果單身嘅話，我有冇機會結婚啊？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有冇機會擁有嘅事情。其實而家耶穌就係話俾我哋聽，係嗰啲係重要嘅。嗱，我想明白大家一樣嘢，佢而家唔係話係喺度輕看你哋大家嘅問題。佢係知道嘅，其實我哋遲啲我哋會見到，佢係知道我哋所面對嘅問題。但係咧，佢而家係首先同你講聲先，因為咧，當我哋憂慮嘅時候咧，我哋將我哋嘅眼光咧就係擺喺冇嘅身上，擺喺我哋自己嘅身上，而且唔單止咁啊，係擺喺我哋缺乏嗰方面。無論係我哋嘅健康啊，我而家冇健康，或者我哋冇金錢，我冇金錢，或者冇配偶又好，成績又好，係任何事業又好，乜嘢都好啦。我哋當我哋憂慮嘅時候咧，我哋個眼光咧淨係好縮窄咗喺呢一個方面。佢而家係提醒翻我哋大家，係嗰啲係重要，但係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你而家爭嗰樣嘢。佢唔係，再一次，佢唔係輕看你現在面對嘅挑戰，但係佢亦都係提一提我哋，係你而家面對嘅咧，生命咧係大過一樣嘢㗎。即係佢話生命唔係淨係得飲食，生命唔係淨係喺度擔憂緊任何嘢，生命唔係淨係有冇衫着，有冇身體，亦都唔係我係咪有病冇病，生命係更大嘅，活着。不單止係圍繞住我哋缺乏嗰啲嘢，所以佢已經開始話大家要記住，係你而家或者係缺乏緊，但係唔係得咁多㗎咋？唔係你今日冇得食就或者今日你有憂慮就生命就完啦。你而家都坐喺度啦，你而家仍然都係活着啦，生命不是勝於飲食麼？唔單止咁，再一次，佢而家開始咧，將我哋嘅眼目咧揭開闊啲啦。36，你26見到佢話嗱，你要睇遠啲，你開始睇一睇。其實咧，佢而家叫我哋睇遠啲咧，其實亦都係教緊我哋一樣嘢。第一就係生命唔單止係圍繞住我哋所擔憂嘅嘢，生命係更加有其他更加重要嘅嘢。唔單止咁啊，你睇一睇啊，你睇一睇天上嘅鳥啊。佢哋又唔種又唔收又唔儲積，但係我哋天上嘅父仍然都係喺度看顧緊佢哋。嗱，呢度再一次，當我哋話咁我倚靠神嘅，唔等於咧我就坐喺度。我好明顯，我知道我應該要揾另一幅畫咧喺度，啲雀仔飛緊。其實咧，啲雀仔唔會企喺度咧就擘大個口咧就有條蟲咁係從天跌落嚟咁樣噶嘛。佢哋仍然都係要乜嘢啊？搵食嘅，佢哋仍然都要工作嘅。而家我哋佢亦都係話，耶穌話嗱，你要依靠神，但係唔係話就咁坐喺度就算。我哋仍然都要活着，但係佢哋知道咧，我哋天上嘅啲天上嗰啲雀仔咧，知道咧天上嘅神咧會有好好嘅供應。唔單止咁，佢亦都話嗱，你睇下。野地嘅百合花長得咁靚，佢哋又唔勞苦，又唔喺度做，唔係喺度辛苦度放線，即係點樣嚟？你關心乜嘢？你關心你嘅衣裳。大家要明白一樣嘢，當時嘅人咧，對佢哋嚟講咧，真係嗰日有冇飲食咧，係真係嗰一日先知嘅。記得嘛？農夫、漁夫。打到魚有得食，有收割嗰個季有得食，但係唔單止咁啊！衣裳方面咧，如果你多要兩套衫咧，你已經係個好富有嘅人噶啦。你有兩套衫可以換嘅咧，你已經好富有噶啦。其實佢哋係煩乜嘢啊？我唯一嗰件衫穿咗窿，點算好啊？但係我哋睇到啊，你睇下呢百合花，你睇下啲花幾靚。嗱，
阿劉生插嘅，今日佢唔喺度啦，不過我唔知佢要插幾耐啦。阿 Candy 你插開花嘅，你估你要插幾耐啊？如果要插幾個鐘啦，起碼係咪啊？1個鐘都有。OK，我話你勁喎，我應該3-4個鐘都插唔到，而且你要配喎，你要配搭啊 A 個色 A 個位 A 個色 A 個位 A 啲花 A 啲葉，我哋嘅天父咧唔使諗嘅，係咪啊？唔單止咁啊，呢啲花咧應該捱到幾耐啊？你估1個星期咯，1個星期我哋要抌啦。嗱，我唔否認啊，劉生真係插得好靚啊！咁我都有特別嘅要求嘅，因為都知道今日係要正道嘅，關於花嘅，所以我話叫間你同阿劉生講一講啦，你可唔可以插多顏色啲？但係始終要點樣啊？要抌嘅。而家天父就係而家佢就係耶穌就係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嘅天父係幾愛錫一啲唔重要嘅嘢。我想大家留意多一樣嘢，佢而家叫我哋，佢而家話乜嘢啊？你話佢而家話啲飛鳥都唔貴重，啲花就嚟謝噶啦，佢仍然都乜嘢啊？仍然都鋪好地上，哇！你睇下鋪到好靚好靚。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啊，大概嗱啲科學家唔能夠確實啦，你估下地球上有幾多隻雀仔啊？大多數科學家咧估計啦，500億至2500億隻雀仔，神亦都看顧佢。花更加多啦，甚至有好多花咧冇人類會睇到嘅，喺啲好偏僻嘅地方裏邊，亦都開得咁燦爛。嗰啲嘢唔重要嘅，神亦都咁關懷，更何況你？聖經又話咗俾我哋聽啦，記住啊，神愛你係乜嘢？愛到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你，嚟幫你贖罪。所以如果佢咁關心，佢唔單止關心啊，佢有能力處理到500億隻雀仔，關顧佢哋，而且係乜嘢？將全地鋪好晒咁美麗嘅花，更何況你？唔單止咁啊，我想大家留意到一樣嘢啊，佢喺度話咧，你睇下天上嘅雀仔啊，佢哋又唔種唔收唔草，即係乜嘢啊？你們的天父啊，唔係他們的天父，唔係啲雀仔嘅天父啊，係我同你嘅天父啊，係我同你嘅天父都係咁關懷佢哋，所以你唔使擔憂，你唔使擔憂，因為我哋嘅天父係知道嘅，而且係好中意咧，同俾雀仔嘢食啦，餵雀仔咯，而且咧佢好中意咧係鋪排一啲好美麗嘅花園，你睇唔到嘅佢都做，更何況你？更何況你？唔單止咁，呢個第二啦，第一佢係話其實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我哋所擔憂嘅事情。第二，我哋要睇一睇我哋嘅天父係幾偉大，而且幾寵愛佢所做嘅物，更何況我同你？唔單止咁啊，第三，耶穌就話啦，你憂慮都冇用啊，憂慮都冇用，你幫到自己乜嘢啊？你們下一個能因為憂慮嚟令到你受罪多一刻咧？憂慮影響唔到任何嘢。其實應該調翻轉，憂
憂慮係正面地影響唔到任何嘢，不過咧係負面地咧影響到好多樣嘢。有冇試過失眠啊？因為喺度擔心緊嘢嚟失眠啊？有冇啊？我有啊，我試過啦。有冇試過因為憂慮咧感到你胃痛啊？有冇因為憂慮咧感到你頭痛啊？嗰啲唔係正面嘅嘢喎。而家耶穌話咧，你憂慮係幫唔到你任何正面方面喎。你憂慮又幫唔到你，加唔到生命多一刻，或者佢另一個譯法就係你都幫唔到自己高一寸。啲 NBA player 咧唔係話好憂慮，所以佢哋咁高啊。我哋係正面幫唔到你，但係咧負面裏邊咧係好幫到我哋。嗱，我亦都係喺一刻咧嚟幫大家解釋下乜嘢係關心，乜嘢係憂慮。OK，嗱，關心咧係一個行動，我關心一啲嘢，我有行動。OK，嗱，我應唔應該作為家長嘅我應唔應該關心仔女嘅成績，關心佢哋嘅健康，關心佢哋嘅成長？絕對應該係神賜俾我嘅崗位，我要做嘅。我要有行動嘅，呢個係關心嘅下一步，係行動。但係咧，有陣時咧，憂慮咧係乜嘢啊？淨係喺腦海裏邊轉嘅。無論一係我諗到之後唔作行動又好，我做咗行動之後都好啦。如果喺度唔停，仍然都喺度唔停咁轉嘅時候咧，我係憂慮緊。有陣時咧，我係關心個女，但係咧，我唔做行動，我淨係喺度個腦裏邊喺度轉緊。或者我做完行動都覺得唔夠喎，我仍然都喺度憂慮緊。所以你要小心明白一樣嘢，你應唔應該關心你家庭裏邊如果作為爸爸或者丈夫嘅你唔應該關心你家庭裏邊嘅經濟狀況？應該，因為神俾我哋嘅崗位，但係唔代表咧你喺度唔停咁喺度轉。憂慮咧係腦海裏邊嘅問題。嗱，有個哲學家，我好認同呢句嘅。我哋喺想象中所受嘅痛苦咧，係遠比實際所發生嘅係多更多。We suffer more often in imagination than in reality。我經歷過噶，有個朋友，喂，聽日想見你，之後話佢哋唔講俾我聽乜嘢事，一個 surprise。嗱，都同大家講咗啦，我係一個憂慮專家。OK， 你估我係諗緊正面嘅嘢啊，定係負面嘅嘢啊？負面噶啦。之後喺度成晚都喺度諗緊，因為我係咪得罪咗佢咧？我係咪有次講錯咗嘢咧？佢係咪唔開心咧？有咩想挑戰我咧？或者有咩想鬧我咧？定係同我絕交咧？定係點算好咧？成晚都瞓唔着。之後第二日見佢哋啦，佢話有個 surprise 俾你。我喺度驚緊，原來咧佢哋只是想送個禮物俾我啫。佢哋唔想穿煲，所以話你唔想諗咁，即係佢唔想我唔收。佢話我想送個禮物俾你嘅啫嘛。咁當然啦，我嗰刻冇講話，喂，你早啲講啦，我成晚都瞓唔到啊！唔單止咁啊，唔係淨係我自己嘅經歷啊，唔係淨係我自己嘅經歷啊。其實咧有個研究報告咧話俾我哋聽咧，92% 嘅憂慮咧係唔會發生，或者係我哋係無法影響嘅，冇能力影響嘅事情。佢哋做咗一個實驗啊，做咗一個study 啊，測驗啊，係咪？報告研究有做咗研究，佢就問你啦，嗱，你喺呢60日裏邊咧，你諗下你憂慮緊乜嘢，之後寫低咗佢。咁咧嗰啲憂慮關於嗰啲你擔心嗰啲嘢咧，係成唔成事 ？OK， 第一成唔成事，佢已經話啦，其實
92% 裏邊咧，有30%嘅事情咧係過去嘅事情，你改變唔到嘅事情。30%，你改變唔到噶，你喺度自己轉嘅啫嘛。唔單止咁，40% 係冇發生到嘅，好似我咁，係完全冇發生到嘅。12% 係關於身體嘅唔健康嘅嘢，即係哎呀呢排頭痛添，係咪我發咗腦癌呢？12%，最後嗰10% 呢係唔重要嘅事情。睇翻轉頭，咦，都唔係大不了啦，小事嚟，濕碎嘅啫。但係當時咧好緊張，92% 啊！唔單止咁，你嗱呢啲負面啲嘅諗法咧，就諗喂，牧師啊，仲有8%喎。好嗱，嗰8% 裏邊咧，你要明白多一樣嘢啊！喺嗰8% 裏邊咧，1/3咧係比想象係真係實現咗嘅。你所擔心嘅嘢真係實現咗嘅。1/3咧係比你想象中好啊！所以你92%。你明白一樣嘢啊？而家耶穌話：你睇下理論上你憂慮乜嘢啫？你擔心咁，你其實咧你咁擔心咁多係乜嘢啊？你係唔成事嘅話咧，你已經係 suffer 咗，你已經係辛苦咗一次，唔應該嘅，冇需要嘅，因為92%咧都唔成事噶啦。如果你真係成事嘅話，點解你又要痛苦咗2次咧？你痛苦1次咪夠咯？點解要痛苦2次咁多？所以佢話喺理論上，大家唔使憂慮啦，因為你改變唔到事情。唔單止咁，第一，我哋唔應該憂慮嘅原因係因為其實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你憂慮嘅事情。第二，我哋唔使憂慮嘅原因，因為天上嘅父咧。佢好鍾意，佢會看顧你。第三，唔應該憂慮嘅原因，你睇下92% 都唔成事，你係唔可以正面地嚟幫，憂慮係正面嚟幫唔到自己。第四，作為基督徒嘅你同我哋憂慮嘅時候咧，我哋係活出一個唔信嘅人嘅態度。31、32，佢話：所以不要憂慮，說吃什麼、喝什麼，嗰啲係乜嘢？外邦人，其實嗰個外邦人嘅意思係乜嘢？一啲唔信神嘅人，一啲唔相信耶和華嘅神嘅人，一啲唔相信我哋嘅神係全能全知，而且係愛我哋嘅神。有能力掌管世界嘅神，嗰啲人係追求呢啲嘢。點解？因為咧，佢哋將生命個錨咧拋咗喺呢度啊，拋咗喺地上啊。當你將生命嘅錨拋咗喺地上嘅時候咧，一個支離破碎嘅世界裏邊咧，我哋會開始見到一樣嘢啊，呢個世界同埋我哋嘅有限。而且嗰啲唔信神嘅人咧，佢哋只可以乜嘢啊？佢只可以喺呢個支離破碎、有限嘅世界裏邊咧，尋找答案。作為基督徒嘅我哋咧，我哋可以突破呢個支離破碎嘅世界，喺呢個框框裏邊咧，向神作出佢會作出拯救，作出求救。佢可以，我哋嘅神咧可以突破呢個世界。神蹟就係當神突破呢個世界嘅時候，但係當你將錨拋喺呢個地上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個有限，你見到你自己嘅不足，你梗係會擔憂啦。呢啲係外邦人做嘅嘢，弟兄姊妹啊，唔好咁。所以耶穌話：你們這小信的人。呢個小信係你個信心係微小，個意思係乜嘢啊？佢唔係話俾你聽，你哋唔信。我哋嘅小信咧，我哋係夠能力咧，夠信心咧嚟信有一位神。但係咧，
我哋甚至咧有信心咧，信佢係乜嘢啊？會拯救我哋嗰一位神，會賜俾我哋永生嗰一位神。但係咧，我哋嘅小信咧就係、我日常生活咧，佢唔夠 quality 嚟幫助我。所以而家耶穌就係話唔好做小信的人。嗱，我唔否認，再一次，我係憂慮嘅專家。我好多時候要乜嘢啊？有個禱告，神啊，我信啊，求你幫助我唔信嘅地方。我哋嘅神亦都係好樂意幫助我哋。所以弟兄姊妹啊，而家耶穌就話嗱，第一你要記住，唔使擔憂嘅原因係乜嘢？你唔使擔憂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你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你擔憂嘅事情。OK，你仍然都會活着。生命係比呢啲事情更加大，我賜咗俾你生命。唔單止咁，第二你要知道，我哋天上嘅父係幾中意看顧同埋鋪排好多唔同美美嘅事情。第三，憂慮都幫唔到你。第四，呢個唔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應有嘅。好啦，咁個答案係乜嘢咧？我哋應該點樣嚟面對憂慮嘅咧？你們要先求他的國，他的義。嗱，呢個先求其實個意思咧，唔係話咧放棄晒其他嘢，你唔使再食啦，你唔使再諗嗰啲嘢啦。佢唔係咁講，佢係話咩？佢話你將重要嘅擺喺重要嘅位置裏邊，首要嘅擺喺首要嘅位置裏邊，次要嘅擺喺次要嘅位置裏邊。當我哋憂慮嘅時候咧，我哋係將次要嘅擺喺最重要嘅位置裏邊。咁我哋求佢嘅國係咩意思咧？其實求佢嘅國有陣時，我哋因為再一次咧，我哋有咗個屬世同埋一個屬靈嘅界限啊。做牧師嘅係屬靈嘅啊，我領詩我返教會係屬靈嘅，工作係屬世嘅，呢啲唔關神事嘅，賺錢唔關神事嘅。我俾咗擺喺袋裏邊嗰個11咧係神嘅，成屬靈嘅，我自己袋裏邊嘅咧屬世嘅，唔係啊。我哋唔可以有一個分別，因為當我哋有一個分別嘅時候咧，我哋會開始見到咧，我哋喺呢邊，我哋中意咧喺袋裏邊嚟尋找答案，喺袋裏邊尋找唔到答案㗎。喺我哋嘅 account 裏邊，我哋喺我哋嘅銀行裏邊尋找唔到答案啊！佢而家話咩？先求他的國，他的義。佢個國係乜嘢啊？佢嘅國係佢喺生命裏邊嘅安排，或者我調翻轉啦，幫大家諗。當我哋追求地上嘅國度，或者係如果我嘅國家、我嘅國咧、我嘅國度咧係乜嘢啊？健康。你每一個痛楚、每一個不適、每一個頭痛，你都會擔憂。當你嘅國度，你所追求嘅咧，係其他人嘅popularity， 其他人嘅即係其他人中意你啦。popularity 即係其他你想得到其他人嘅認同，尤其是喺 IG 裏邊，喺 Facebook 裏邊，每一句你都會喺度睇到好深好密，你會好擔憂。咦？呢句係咪話緊我？就算佢講得好聽嘅話，咦？佢背後係咪有咩特別？如果我所追求嘅角度係安全，你每一個聽到每一個聲音又好，每一個危機又好，你會擔憂。如果你嘅角度係乜嘢？係學習，你會付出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弟兄姊妹啊，或者你嘅角度係金錢嘅話，你每一蚊每一毫子你都會找緊。
耶穌叫我哋唔好將呢個心擺喺地上嘅角度裏邊，唔好拋留喺一個支離破碎嘅世界。追求神嘅角度係乜嘢啊？係明白我哋自己嘅有限。我開始學習神嘅無限。追求神嘅角度係乜嘢啊？愛人如己。呢個係佢嘅意義啊！呢個係佢嘅角度。佢嘅角度係乜嘢啊？我會說出正確嘅話，真話。我唔會因為我想追求金錢嚟講大話。我唔會因為我想攞到 A 嚟出貓。呢個就係神嘅角度。佢唔係話要你抌低晒所有嘢，係佢而家話俾我聽，我哋應該點樣從佢嘅律法裏邊，從佢嘅話語裏邊活出我哋嘅生命。佢唔係叫你嗱，你放棄咗你而家嗰份工嚟教會做嘢，1蚊都收唔到嘅，唔係啊。佢只係話乜嘢啊？你喺做工裏邊咧，你要誠實啊。佢唔係叫你放棄，唔再喺大學裏邊讀書，唔再追求一個好嘅成績。佢係話乜嘢啊？喺你追求嘅成績裏邊咧，記住我，同埋要誠實啊，同埋愛人如己啊。活出乜？其實我哋喺登山寶訓裏邊見到啦，活出律法後邊嗰個重點，唔係淨係唔殺人就得啦。我係乜嘢啊？我憎人嘅時候，我係殺緊人。所以而家佢係話，你將嗰啲嘢擺喺重點啦，其他嘢會順利咁嚟噶啦。如果你工作誠實，其實聖經有教噶，你工作誠實嘅時候，你係會搵到錢。你詐騙人，你唔長遠噶，你呃到幾多個人啫？呢個就係聖經所教。弟兄姊妹啊，因為如果我哋喺度一路唔停咁憂愁，冇止境噶，唔停噶。嗱，可以嗱，你細個你憂愁 ，OK，嗰啲唔重要啦。你有冇玩具？有冇嘢？OK，得。中學你開始憂愁乜嘢啊？其實咧，大學多數呢啲小學生、中學生咧，唔係憂愁，好多時候咧唔係憂愁成績啊，佢憂愁咧啲朋友中唔中意佢嘅啫。憂愁成績嗰啲咧係家長嘅啫。OK，憂愁成績嗰啲係家長嘅啫。OK， 好啦，咁你出完中學啦，大學你開始憂愁乜嘢啊？你考唔考得好？考完好啦，而且唔單止咁啊，你覺得我搵到份工我就 OK 啦，即係搵到份工之後點啊？開始喺度憂愁，係。有冇老婆咧？有冇老公咧？之後憂愁乜嘢啊？搵到老公老婆啦，你以為 OK 完啦？唔係啊，之後開始煩乜嘢？有冇家可以住咧？好啦，你諗有老公有老婆有屋企啦 ，OK， 開始又諗緊乜嘢啊？有冇仔女咧？咁嗰陣時又大鑊啦，點解咧？因為咧嗰個氹氹轉又翻嚟啦。嗱，你而家開始憂愁緊乜嘢？佢哋嘅健康啦 ，BB 嗰陣時佢哋嘅健康啦，之後佢哋嘅咩？佢哋嘅成績啦，入唔入到呢個中學啦？佢哋唔緊張入唔入到中學噶，係你緊張嘅啫嘛。之後佢哋讀完中學啦，你開始係憂愁乜嘢？哇，考唔考到大學咧？好啦，佢哋讀完大學啦，咦，有冇老婆啊 ？OK， 佢哋有老婆有仔女啦，唉，啲孫又嚟啦。唔可以咁噶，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呢啲事情啊。幾多時候我哋追求嗰啲嘢，但係放棄咗神呢？幾多時候我哋見到我哋都唔想啊？兒女話真係出即係有上軌道啦。之後佢哋放棄咗神，咁樣邊樣係重要啊？佢哋生命上咗軌道啦，有仔有女啦，但係個孫完全唔認識神。OK， 生命唔係淨係圍繞住嗰啲事情，
我哋要先求佢嘅國，佢嘅義。我哋點樣活出真理？最後啦，我時間冇多啦，所以而家好啦，我哋要追求啦。所以仲有一個好實用嘅教導。所以不要為明天嘅憂慮，因為明天有明天嘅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就夠了。耶穌係絕對知道我哋面對嘅問題。OK？耶穌唔係話嗱，你哋都冇事，你唔使喺度煩，你唔好煩，你煩錯咗。佢唔係話你唔應該追求，佢唔係話你唔好喺度諗咁多。佢係話我知道你每一日都有你唔同嘅挑戰，我知道你每一日你哋都有需求，我明白。但係咧，你唔好將聽日嘅嘢拉喺今日裏邊。我哋淨係擔心三個日期嘅啫，昨天、今天定係明天。昨天改唔到噶啦，我哋可以昨天裏邊咧學習，但係我唔可以喺昨天裏邊改到任何嘢。明天咧或者唔會嚟噶，尤其是我想象嗰個明天啊，我想象我朋友咧喺度同我鬧我啊，或者係同我反交嗰個明天咧係冇嚟到啊。明天嚟唔到，唔好擔憂啊！今天嘅問題，今天處理。今天我要關心今天，唔係憂心明天。彭可麗係一個荷蘭人，我陣間俾張相你睇。佢話擔心係用喺明天嘅力量咧嚟承擔。唔係用今天嘅力量咧嚟承擔明天嘅負擔，同時嚟負擔兩日。我憂心嘅時候咧，我係將今天同明天嘅負擔咧孭喺身上。我哋已經進入咗明天噶啦，唔單止咁啊，憂慮咧係唔會消除明天嘅問題，只是係會消除今天嘅力量。今天嘅力量神賜俾我哋，今天嘅力量係今日用嘅，唔係嚟負擔明天嘅嘢。呢位女士其實好值得大家或者睇下，有本書叫做《密室》，個原因係乜嘢啊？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佢同佢一家人，佢嘅爸爸同埋一家人係將佢哋嘅屋企變成一個隱藏當時被追殺嘅以色列人。嗰個窿仔咧，係愛嚟俾，就佢哋有90秒，由一個當時嘅秘密警察撳鐘嘅時候，去到佢哋入門口嘅時候咧，佢哋有90秒，所有以色列人咧要跑入去呢個窿仔裏邊，你見到長個窿啦，佢哋喺後邊咁樣嚟企。如果有一個人要擔憂嘅咧，可以有批准，俾人批准有擔憂嘅咧係佢，但係佢講乜嘢啊？我唔可以喺度成日喺度擔憂。你要知道啊，當德國嘅秘密警察捉到你嘅時候咧，你係會乜嘢啊？去呢個集軍營嘅，會死嘅。唔單止咁，其實咧佢爸爸媽媽同埋家姐都係喺死喺集軍營裏邊。我哋唔好你唔好消耗呢啲聽日嘅你唔好消耗今日神賜俾你嘅恩典，因為佢明白一樣嘢，耶利米哀歌嗰度話俾我哋聽咧，你乜嘢啊？佢嘅神嘅慈愛，你見到嘛？耶和華諸般嘅慈愛同埋佢嘅憐憫係不斷絕嘅，但係乜嘢啊？係今日要用嘅，每日更新嘅，每一日會更新。但係唔好將神賜俾你嘅恩典用喺聽日嘅問題，92%唔會嚟嘅問題。今日嘅嘢，今日處理，唔單止咁啊，甚至咧有陣時我會知道，有陣時我哋面對好多困境咧，而家我係濃縮喺將喺一日裏邊啦，甚至我要鼓勵你啊，尤其是你係面對好多唔同嘅困境裏邊咧，你甚至要濃縮喺今個早上、今個下午、今個夜晚裏邊。
唔好將現在嘅恩典能力拋喺明天嘅問題裏邊。今日嘅夠噶啦，弟兄姊妹啊，所以唔好拋留喺地上。再一次，耶穌唔係要你嘅金錢，耶穌係知道，當你拋呢個錨喺地上嘅事情嘅時候咧，你會憂慮，唔值得，唔應該。但係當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拋喺神嘅角度裏邊，追求佢嘅國，追求佢嘅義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有釋放。我哋一齊禱告，主，我哋再一次感謝你，喺你嘅話語裏邊係實用嘅，唔單止係可以教我哋點樣嚟面對呢個憂愁，點樣面對呢個憂心。相反地，我哋亦都感恩，因為你賜俾我哋每天嘅恩典係每天可以用到。主啊，我知道呢個憂慮憂心嘅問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會面對嘅，或者甚至我哋而家係呢一刻係面對緊。神，我求你幫助我哋將呢個心拋喺你身上，尤其是係一啲我哋唔能夠，神啊，求你首先俾我哋有能力、有恩典嚟面對、嚟作出正確嘅行動。但係神啊，求你將我哋嘅憂慮嘅心攞走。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神啊，甚至我在內，求你幫助我哋嘅不信，讓我哋真係感受到你嘅大愛、你嘅大能，讓我哋將重要嘅真係擺喺首位。因為當我哋做嗰些事情嘅時候咧，主，我哋感恩，我哋真係可以得到釋放。求你幫助今天憂慮嘅弟兄姊妹，讓佢哋亦都可以喺個憂慮裏邊得到釋放。呢啲係奉主耶穌嘅名求。好，唔該，靈師。